你有冇發現，好多男人做咗爸爸之後，根本唔知道點樣先算係一個父親。佢哋可能識換尿片，可能識搵錢養家，可能會間中陪個仔女玩一陣，但內心深處總有一把聲喺度問：我咁樣做啱唔啱？我同個仔女之間到底應該係一種點樣嘅關係？更令人心酸嘅係，好多人直到自己做咗爸爸，先意識到原來自己從來都冇真正被父親愛過，或者講得再直接啲，根本從來都感受唔到父親嘅存在。呢個問題困擾住無數家庭，亦都撕裂住無數男人嘅內心。今日我要同你深度解讀嘅呢本書叫做《何以為父》，副標題係影響彼此一生嘅父子關係。呢本書嘅核心觀點足以顛覆你對父親角色嘅所有認知。佢話俾我哋知，父親並唔係母親嘅替補，唔係屋企入邊嗰個可有可無嘅角色，更加唔係淨係負責揾錢同立規矩嘅工具人。一個真正參與孩子成長嘅父親，唔單止會深刻影響孩子嘅一生，佢自己都會喺呢個過程之中，由一個男人蛻變成一個真正意義上大寫嘅男人。呢個係父親同孩子之間互相成就、彼此成長嘅過程。呢本書嘅作者 Michael J. Mefford 係美國傑出嘅精神分析師，佢用咗超過30年時間專門研究父子關係呢一個課題。30年，你諗下，一個人用30年只做一件事，佢見過幾多真實嘅父子故事，佢又累積咗幾多關於父親角色嘅深刻洞察。呢本書嘅譯者孫平係加州大學洛杉磯分校嘅社會學博士後，亦都係一位研究型精神分析師。佢喺中國執業9年，喺美國執業6年，見證過太多父親缺席嘅個案。佢話，如果中美兩國嘅家庭有一個最相似嘅結構性問題，嗰就係父親喺孩子成長過程入邊嘅肉身缺席，又或者情感缺席。呢個問題唔分國界，唔分文化，係全人類共同面對嘅困境。今日呢本書就係要幫你拆解呢個困境。佢會話俾你知，一個足夠好嘅父親應該係點樣，父子關係喺唔同人生階段會經歷點樣嘅變化，以及作為兒子或者作為父親，你應該點樣修補同建立呢一段關係。呢個唔單止係一次書籍分享，更加係一次關於生命傳承嘅深度對話。我哋一齊嚟睇下何以為父。第一個部分，我哋先搞清楚一個最基本嘅問題：父親到底係乜嘢？你可能會覺得呢個問題好傻，父親唔就係生咗孩子嗰個男人咩？唔就係屋企入邊嗰個要叫爸爸嘅人咩？但你細心諗下，生物學意義上嘅父親同心理學意義上嘅父親完全係兩回事。好多男人有咗孩子，但佢由頭到尾都未曾成為過一個真正嘅父親。呢本書提出咗一個非常重要嘅概念，叫做足夠好嘅父親。乜嘢叫足夠好？留意，唔係完美，唔係全能，而係足夠好。呢個概念本身就傳遞咗一個非常溫暖嘅訊息。你唔需要成為一個完美嘅父親，你只需要成為一個足夠好嘅父親。咁點樣嘅父親先算足夠好？書入面俾咗一個非常清晰嘅定義，一個足夠好嘅父親係一個能夠培養自己情感嘅人，係一個能夠全身心投入孩子內心世界嘅人，係一個能夠促進孩子成長嘅人。請留意呢3個關鍵詞：培養自己嘅情感，投入孩子嘅內心世界，促進孩子成長。呢3個詞入邊冇一個係講緊揾錢，冇一個係講緊買樓買車，冇一個係講緊社會地位。佢強調嘅全部都係情感層面嘅嘢。呢個就係呢本書最顛覆認知嘅地方。喺我哋傳統觀念入面，父親嘅首要責任係養家糊口，係幫孩子創造物質條件，係成為屋企嘅頂梁柱。但呢本書話俾你知，呢啲都唔係最重要，最重要嘅係你有冇能力同孩子建立真實嘅情感連結。我同你打個比方，好多父親就好似一部自動櫃員機，孩子需要錢嘅時候佢喺度，孩子要交學費嘅時候佢喺度，孩子要買嘢嘅時候佢喺度。但當孩子難過嘅時候佢唔喺度，當孩子迷惘嘅時候佢唔喺度，當孩子想傾訴嘅時候佢都唔喺度。呢一種父親喺物質上係存在，但喺情感上係缺席。
而一個足夠好嘅父親，啱啱相反，佢可能唔係最有錢，可能唔係最成功，可能唔係最有社會地位，但佢願意花時間去理解孩子，願意花心機去走入孩子嘅內心世界，願意用自己嘅方式去陪住孩子成長，呢個先至係一個真正嘅父親。書入面仲有一個非常重要嘅觀點，父親呢個身份唔係天生，而係慢慢長出嚟嘅。乜嘢意思？即係話一個男人唔係生咗孩子就自動變成父親，佢需要一個成長嘅過程，一個學習嘅過程，一個蛻變嘅過程。呢個過程由太太懷孕嗰一刻就已經開始。好多男人喺太太懷孕期間就已經開始經歷內心嘅變化，佢哋會開始想象自己作為父親嘅樣，會開始回憶自己同父親之間嘅關係，會開始思考自己想成為一個點樣嘅父親。呢啲內心翻湧出嚟嘅感受就係父親成長嘅開始，然後到孩子出世之後，男人先真正進入父親呢個角色。但呢個角色唔係一成不變，佢會隨住孩子成長而不斷改變。孩子細個嘅時候，父親係監護人，係保護者，係嗰個令孩子感到安全嘅人。孩子大少少嘅時候，父親係引導者，係規矩嘅制定者，係帶住孩子認識呢個世界嘅人。孩子到青春期嘅時候，父親係矛盾嘅對象，係需要被超越嘅存在，係孩子又愛又恨嘅嗰個人。孩子成年之後，父親係可以平等對話嘅朋友，係可以互相支持嘅夥伴，係嗰個你終於開始明白嘅人。而當父親年老之後，角色又會發生微妙嘅轉換，兒子開始照顧父親，父子之間嘅距離反而更加近。呢個就係父子關係嘅完整生命週期。呢本書最犀利嘅地方，就係佢將成個生命週期入面嘅父子關係都描繪咗出嚟，令你睇到父子關係唔係一個靜態嘅嘢，而係一個動態，會不斷演化嘅過程。你而家同父親嘅關係可能好差，但唔代表5年後、10年後都仲係咁。你而家同個仔嘅關係可能好親密，但唔代表佢去到青春期嗰陣仲會咁黐你。關係喺變，人喺變。理解呢種變化本身就係成為一個好父親嘅第一步。我哋嚟總結一下呢個部分嘅核心觀點。第一，父親唔係生物學意義上嘅身份，而係心理學意義上嘅角色。第二，足夠好嘅父親係能夠培養情感，投入孩子內心世界，促進孩子成長嘅人。第三，父性唔係天生，而係需要成長同學習。第四，父子關係係動態嘅，會隨住人生階段不斷變化。呢個就係成為父親嘅底層邏輯。第二個部分，我哋嚟傾下父親對孩子嘅影響到底有幾深。呢個部分可能會令好多人感到震撼，因為一直以嚟我哋都低估咗父親嘅作用。喺傳統觀念入面，我哋總係覺得母親先係養育孩子嘅主力，父親只不過係幫下手、打下下手嘅輔助角色。但呢本書用大量研究同案例話俾我哋知，呢種觀念大錯特錯。父親嘅影響力絕對唔亞於母親，甚至喺某啲方面，父親嘅影響係無可取代。書入邊有一句說話講得特別好，父親係一個男人，呢個簡單嘅事實，加上佢心入邊所懷住嘅父愛，將會影響孩子嘅一生。乜嘢意思？即係話父親對孩子嘅影響唔單止在於佢做過啲乜，講過啲乜，更加在於佢存在呢件事本身。佢係一個男性，佢用男性嘅方式存在住，呢件事本身就已經喺塑造孩子對世界嘅理解。等我同你拆開講下呢種影響具體體現喺邊啲方面。第一個方面係性別認同。對兒子嚟講，父親係佢認識男性氣質嘅第一個模板。一個男仔會透過觀察父親去學習乜嘢叫男人。男人應該點樣講嘢，點樣做事，點樣處理情緒，點樣對待其他人。如果父親缺席咗，仔仔就會少咗呢個最重要嘅參照系。佢可能會喺電影入面學，喺遊戲入面學，喺網絡上面學，但呢啲學返嚟嘅嘢，往往都係扭曲嘅、片面嘅、唔真實嘅。對女兒嚟講，父親係佢認識男性世界嘅第一扇窗。佢會透過同父親相處，
去理解男人係點樣，男人會點樣對待女人，而自己又值得被點樣對待。一個由細到大都被父親尊重同疼惜嘅女仔，長大之後會更容易揾到一個同樣尊重佢、疼惜佢嘅伴侶。而一個由細到大都被父親忽視或者被父親傷害嘅女仔，就可能會喺親密關係入邊不斷重複童年嘅創傷。第二個方面係情緒調節能力，呢一點可能會令你好意外。我哋一般都覺得母親更擅長處理情緒，父親就更加理性、更加克制。但研究發現，父親喺幫助孩子學識調節情緒方面，扮演住非常重要嘅角色。點解？因為父親同孩子互動嘅方式，往往同母親唔一樣。父親會更加鍾意同孩子玩嗰啲有少少刺激、有少少挑戰性嘅遊戲，例如將孩子高高拋起，例如同孩子打鬧摔跤，例如一齊做一啲帶少少冒險感嘅事。呢啲互動睇落好似只不過係玩，但實際上係喺幫助孩子學習點樣面對興奮，點樣管理緊張，點樣喺高喚醒狀態之下保持控制。呢種能力對孩子日後嘅人生至關重要。一個能夠喺壓力之下保持冷靜嘅人，一個能夠喺興奮之中保持理智嘅人，一個能夠喺情緒波動入面揾到平衡嘅人，往往喺事業同生活上都會更加成功。而呢種能力，好大程度上就係喺同父親互動嘅過程之中學返嚟。第三個方面係獨立性同自主性。母親嘅愛往往係包容嘅、保護嘅、貼心嘅，佢會留意孩子嘅每一個需要，會盡量令孩子感到安全同舒服。而父親嘅愛往往係推動嘅、挑戰嘅、放手嘅，佢會鼓勵孩子去試新事物，會喺孩子跌低嘅時候，俾佢自己爬返起身，會喺孩子有能力獨立嘅時候，選擇退後一步。呢兩種愛都好重要，缺一不可。但如果得母親嘅愛，冇父親嘅愛，孩子可能會變得過度依賴，缺乏獨立面對世界嘅勇氣。書入面特別強調，父親有一個非常重要嘅任務，就係喺適當嘅時候，容許兒子獨立同成熟，引導兒子進入成年。容許呢兩個字用得特別精準。好多父親唔係唔容許孩子獨立，一直控制住孩子嘅人生，就係太早放手，令孩子喺仲未準備好嘅時候，就要自己一個面對呢個世界。而一個好嘅父親，知道幾時應該保護，幾時應該放手。佢能夠喺孩子需要支持嘅時候俾支持，喺孩子需要空間嘅時候俾空間。呢個就係父親呢個角色嘅複雜性同藝術性。第四個方面係社會化同規則意識。父親往往係家庭入面嗰個更加強調規則同界線嘅人，佢會話俾孩子知乜嘢可以做，乜嘢唔可以做，乜嘢係啱，乜嘢係錯，社會上有邊啲規則係需要遵守。當然，我講嘅唔係嗰種僵化專制嘅規則，而係合理嘅、有彈性嘅，令孩子明白背後道理嘅規則。一個好嘅父親唔單止係話俾孩子知你唔可以咁做，而係話俾孩子知點解唔可以咁做，咁樣做會有乜嘢後果，你可以點樣做去取代。透過呢種方式，孩子唔單止學識服從規則，更重要嘅係學識理解規則，並且最終學識自己訂立規則。呢種能力決定咗一個人能唔能夠喺社會上立足，能唔能夠同其他人合作，能唔能夠喺複雜嘅環境入邊揾到自己嘅位置。第五個方面係自我價值感，呢個可能係父親最重要嘅影響。一個孩子點樣睇自己，好大程度上都嚟自父親點樣睇佢。如果父親經常肯定孩子、欣賞孩子，令孩子感到自己係有價值嘅，係被愛嘅，咁孩子就會形成一個積極嘅自我形象。佢會相信自己係值得被愛嘅，係有能力嘅，係可以做成事情嘅。但如果父親成日都批評孩子、否定孩子，令孩子感到自己永遠都唔夠好，咁孩子就會形成一個消極嘅自我形象。佢會覺得自己唔值得被愛，唔夠出色，做乜都做唔好。呢種自我形象一旦形成，會跟住一個人好多年，甚至一世。好多成年人內心嘅自卑同不安全感，追溯返去源頭，往往都同童年時期父親嘅態度有關。
記者孫平喺序言入邊提到，佢喺15年心理諮詢師生涯之中，見證過太多父親缺席同唔稱職嘅情況。佢特別提到喪偶式育兒呢個詞喺中國執業嘅9年入面，佢對呢個詞已經非常熟悉。而喺美國，佢見到太多孩子，尤其係少數族裔嘅孩子，缺少並且渴望住一個父親。無論係中國定美國，無論係邊一種文化背景，父親缺席所帶嚟嘅傷害都係相似嘅。孩子會感到被遺棄，會感到自己唔重要，會喺成長過程之中反覆追問：點解爸爸唔要我？係咪我唔夠好？呢啲問題如果一直都得唔到解答，就會變成一個人內心永遠填唔滿嘅空洞。所以你睇到父親嘅影響唔係可有可無，而係決定性嘅、根本性嘅。一個真正參與孩子成長嘅父親，俾孩子嘅唔單止係物質上嘅支持，更加係心理上嘅根基。而呢個根基會支撐住孩子行過人生入邊嘅風風雨雨。我哋嚟總結一下呢個部分。父親對孩子嘅影響體現喺5個方面。第一，性別認同，幫助孩子理解乜嘢係男性，乜嘢係女性。第二，情緒調節能力，透過互動幫助孩子學識管理情緒。第三，獨立性同自主性，喺適當嘅時候推動孩子獨立。第四，社會化同規則意識，教曉孩子理解同遵守社會規則。第五，自我價值感，令孩子相信自己係值得被愛嘅。呢5個方面加埋一齊，就構成咗父親對孩子影響嘅完整路徑。第3個部分，我哋嚟傾下點解咁多父親會缺席。呢個係一個好沉重但又必須面對嘅話題。如果父親嘅作用咁重要，點解仍然有咁多父親缺席或者唔稱職？呢本書俾出咗非常深刻嘅分析。首先，好多男人從來都冇被自己嘅父親好好愛過，呢個係一個代際傳遞嘅問題。一個由細到大缺乏父愛嘅男仔，長大之後做咗父親，往往都唔知道應該點樣愛自己嘅孩子。佢冇模板、冇參照、冇經驗，佢可能會跌入2個極端。一種係複製自己父親嘅模式，用同樣冷漠疏離嘅方式去對待自己嘅孩子。佢唔係故意咁做，而係因為佢只係學識咗呢一種方式。另一種係過度補償，佢想將自己細個冇得到過嘅一切全部俾返孩子，結果變成過度溺愛或者過度控制。呢2種極端其實都係因為佢自己童年嘅創傷冇被處理。記者孫平話，當佢拎起呢本書開始睇嘅時候，佢個仔啱啱出世，作為一個新手父親，佢由內到外都充滿住無所適從。呢種無所適從，好多新手父親都經歷過。你唔知道應該點樣抱孩子，唔知道孩子喊嘅時候應該點做，唔知道自己應該扮演一個點樣嘅角色。更深一層嘅係，你根本唔知道應該點樣同呢個小生命建立真正嘅情感連結。特別係如果你自己從來都冇被父親好好愛過嘅話。呢本書俾咗孫平一種穩定感同確信，因為書入邊話俾佢知，成為一個好父親係一個學習嘅過程，你唔需要一開始就知道所有答案。其次，社會對父親角色嘅期待係混亂嘅。傳統上，社會對父親嘅期待係養家糊口，係揾錢養家，係喺外面打拼事業。父親同孩子之間嘅情感連結，從來都唔係傳統主流文化特別強調嘅部分。但而家社會又開始強調，父親要參與育兒，要陪伴孩子，要成為暖爸、奶爸。呢2種期待同時存在，令好多男人唔知點算。佢哋既要喺職場上拼搏，證明自己，又要返到屋企做一個稱職嘅父親。喺時間同精力都有限嘅情況之下，往往都係事業行先，陪伴孩子就被犧牲咗。更何況，好多男人由細到大接受嘅教育就係，男人要有事業心，男人唔可以太顧家，男人要喺外面闖出一片天。呢啲觀念根深蒂固，令佢哋好難將陪伴孩子當成一件同樣重要嘅事。再次，好多父親缺乏情感表達嘅能力，呢一點都同成長環境有關。好多男仔由細到大都被教導，男人唔可以嗌，男人要堅強，男人唔可以表露脆弱。
佢哋嘅情感一直被壓抑，佢哋唔知道應該點樣表達愛，唔知道應該點樣處理親密關係入邊嘅情感問題。當佢哋成為父親之後，呢種情感表達上嘅障礙就會慢慢浮現出嚟。佢哋可能好愛自己嘅孩子，但就係講唔出口。佢哋可能想陪，但唔知道點樣同孩子玩，點樣同孩子傾偈。佢哋企喺孩子面前，卻感到無話可說，感到尷尬同唔知點算。於是佢哋選擇逃避，將自己埋入工作，埋入電話，埋入電視，埋入任何一個可以令佢哋唔使面對呢種尷尬嘅地方。最後，仲有一啲父親係主動選擇逃避責任嘅。呢種情況雖然唔係大多數，但確實存在。有啲男人喺孩子出世之後，覺得自己嘅自由被剝奪咗，覺得壓力太大，承受唔到，於是選擇離開。有啲男人喺婚姻出現問題之後，將自己對太太嘅不滿轉移到孩子身上，變得冷漠疏離。有啲男人根本未準備好成為父親，卻稀里糊塗有咗孩子。呢啲情況都會導致父親缺席，無論原因係乜，結果都係孩子受傷。呢本書想做嘅就係幫助嗰啲想成為好父親，但又唔知道應該點做嘅男人。書入面提出嘅足夠好嘅父親呢個概念，唔係一個高不可攀嘅標準，而係一個可以學習、可以成長、可以努力去到達嘅目標。關鍵係你要有呢個意願，你要承認自己嘅不足，你要願意學習同改變，呢個就係成為一個好父親嘅起點。呢個部分我哋分析咗父親缺席嘅4個主要原因。第一，代際傳遞，自己冇被愛過，所以唔知道點樣愛孩子。第二，社會期待混亂，事業同家庭難以平衡。第三，情感表達障礙，唔知道點樣表達愛。第四，主動逃避責任，了解呢啲原因唔係為咗揾藉口，而係為咗更加清楚知道問題喺邊度，之後先可以有針對性咁解決。第4個部分，我哋嚟講下父子關係入邊最複雜嘅階段，兒子嘅獨立同父親嘅放手。如果話前面幾個部分更多係講父親點樣影響年幼時期嘅孩子，咁呢個部分要講嘅就係父子關係入面最有張力嘅嗰個階段，亦即係兒子由青春期開始，一直到真正成年呢段過程入邊，父子之間嘅博弈、衝突同和解。呢個階段可能係好多父子關係破裂嘅高發期。兒子覺得父親唔理解自己，父親覺得兒子反叛唔聽話，兩個人明明係最親嘅人，最後卻變成最熟悉嘅陌生人。到底點解會咁？呢本書俾出咗非常精彩嘅分析。首先，兒子需要超越父親，呢個係心理學上嘅必然。乜嘢叫超越父親？即係話個仔要喺心理上同父親分離，建立獨立嘅自我認同，成為一個獨立嘅男人。呢個過程必然會伴隨住對父親嘅挑戰同否定。你諗下，如果一個仔永遠都認同父親嘅一切，永遠都覺得父親係啱嘅，永遠都活喺父親嘅陰影之下，咁佢就永遠都冇辦法成為一個獨立嘅人。所以青春期嘅反叛，某程度上其實係一件好事。佢說明咗兒子喺成長，喺嘗試建立自己嘅價值觀，喺探索自己到底係邊個。但呢個過程對父親嚟講係非常痛苦嘅，因為你會感受到嗰個細個時好崇拜你、信任你、黐住你嘅小男孩，突然之間開始嫌棄你、頂撞你、睇唔起你。你講乜佢都要反住嚟，你推薦乜佢都不屑一顧。你會感到自己被否定、被拒絕、被遺棄。呢個時候，好多父親會做出2種反應，一種係硬碰硬，你唔聽話，我就管得更加嚴；你挑戰我，我就壓住你。我係你老豆，你一定要聽我講。呢種做法往往會將父子關係推向徹底破裂，因為你越壓制，仔反抗得越激烈，最後兩敗俱傷，甚至幾年都唔講嘢。另一種係徹底放棄，你唔聽話，咁你鍾意點就點啦，我唔理你，你自己承擔後果。呢種做法表面上好似俾咗兒子自由，實際上係放棄咗父親嘅責任。兒子會覺得你根本唔在乎我，你放棄咗我。呢2種極端都唔係好嘅選擇。咁乜嘢先至係正確嘅做法？
呢本書話，父親需要喺適當嘅時候容許兒子獨立同成熟。呢個容許意思係父親要主動退後一步，俾兒子成長嘅空間。但呢個退後唔係消失，唔係唔理，而係換一種方式去存在。你唔再係嗰個發號施令嘅權威，而係變成一個可以商量嘅顧問。你唔再強迫兒子接受你嘅觀點，而係分享你嘅經驗同思考。你唔再幫兒子做決定，而係幫佢學識自己做決定。你要接受一個事實，兒子可能會作出同你唔一樣嘅選擇，可能會行一條你唔理解嘅路，可能會犯返你當年犯過嘅錯，但呢個係佢自己嘅人生，佢有權自己行。你可以做嘅係喺佢需要你嘅時候，你喺度，唔係指指點點，而係靜靜陪住，唔係講我一早就同你講咗，而係講冇事，我哋一齊諗辦法。呢種放手其實非常難，因為佢要求父親承認自己唔係全知全能，自己嘅經驗未必適用於兒子所身處嘅時代。佢要求父親接受兒子作為一個獨立嘅人，係有權擁有自己嘅想法同選擇。佢要求父親克服嗰種想控制、想保護、想幫個仔鋪平條路嘅衝動。對好多父親嚟講，呢件事比揾錢養家更加難。但如果做得到，父子關係就會進入一個新嘅階段。兒子會由反叛走向理解，會由否定走向欣賞，會由逃離走向靠近。佢會開始睇到父親作為一個普通人有幾咁唔容易，會開始明白父親當年嘅選擇，會開始感激父親俾過自己嘅一切。而父親亦都會發現，嗰個曾經反叛嘅兒子已經變成一個可以平等對話嘅朋友，變成一個可以互相支持嘅夥伴。呢個就係父子關係最美好嘅模樣。書入面仲提到，當父親年老之後，父子會再一次行得更近，因為呢個時候角色發生咗微妙嘅轉換，父親開始需要兒子照顧，開始依賴兒子嘅幫助，而兒子亦終於有機會回報父親當年嘅養育之恩。好多父子之間嘅心結，往往都係喺呢一個階段解開。當你見到父親老咗，見到佢唔再係嗰個強大嘅男人，見到佢都有脆弱無助嘅時候，你會突然明白佢，原諒佢，同佢和解。呢種和解可能嚟得好遲，但只要嚟到就係珍貴嘅。呢個部分我哋討論咗父子關係入邊最複雜嘅階段，核心觀點就係兒子需要超越父親，先可以成為一個獨立嘅男人，而父親需要容許兒子獨立，先可以成就真正嘅父子關係。呢個過程充滿衝突同痛苦，但同時亦蘊含住和解同重生嘅可能。第五個部分，我哋嚟講下呢本書最溫暖嘅主題：父子之間嘅互相成全。前面我哋講咗好多父親對孩子嘅影響，但呢本書有一個非常重要嘅觀點：兒子其實都會影響父親。呢個係一種雙向關係，唔係父親單方面塑造兒子，而係父子之間互相成全、互相成長。乜嘢叫互相成全？等我解釋一下。當一個男人成為父親嘅時候，佢唔單止係喺養育一個孩子，佢自己其實都喺經歷一場好深刻嘅蛻變。呢本書話，一個高度參與孩子成長嘅父親，唔單止可以影響同充盈孩子嘅一生，呢個父親本人亦都會喺獲得父親身份嘅過程之中，慢慢成長成熟，成為一個大寫嘅男人。呢句說話真係好重要。我再講一次，父親喺養育孩子嘅過程之中，自己都喺成長同成熟。換句話講，孩子成就咗父親，就好似父親成就咗孩子一樣。呢件事係點樣發生嘅？首先，孩子會逼住你成為一個更好嘅人。當你有咗孩子之後，你會突然意識到，有一個人一直喺度望住你，模仿你，學習你，你嘅一言一行都俾孩子觀察住、記錄住。呢一種被注視嘅感覺，會令你不自覺想做得更好。你以前可能好任性，但而家你知道孩子望住你，就開始學識控制自己。你以前可能好頹廢，但而家你知道孩子需要榜樣，你就開始振作。你以前可能逃避好多事情，但而家你知道孩子依賴你，你就開始承擔責任。孩子就好似一塊鏡，照出你所有不足，
同時亦照出你可以變得更好嘅可能。其次，孩子會療癒你童年嘅創傷，好多人都係喺養育自己孩子嘅過程之中，先真正面對同處理自己童年嘅創傷。當你抱住自己嘅孩子，當你陪住佢成長，當你俾佢你細個嗰陣冇得到過嘅愛，你會突然明白，原來被愛嘅感覺係咁樣。你會突然同自己和解，原來我都可以成為一個好父親。你亦都會突然原諒自己嘅父親，原來佢當年都有佢自己嘅唔容易。呢種療癒唔係刻意做出嚟，而係喺養育孩子嘅過程入面自然發生。孩子俾咗你一個機會去修補嗰啲陳年嘅傷口。再次，孩子會令你學識真正嘅愛。好多人喺有孩子之前，其實唔知道乜嘢叫無條件嘅愛。我哋同父母之間嘅愛，往往夾雜住期待同失望；我哋同伴侶之間嘅愛，往往伴隨住得失同計較。但對孩子嘅愛係唔一樣。你愛佢，唔係因為佢做過啲乜，唔係因為佢有幾優秀，唔係因為佢俾咗你乜嘢回報。你愛佢，只係因為佢係你嘅孩子，就係咁簡單。呢種無條件嘅愛，好多人都係第一次體驗。而當你體驗過呢種愛之後，你會變成一個更加柔軟、更加包容、更加有愛嘅人。你會發現，你對世界嘅態度變咗，你對其他人嘅態度變咗，你對自己嘅態度都變咗。最後，孩子會為你嘅人生賦予意義。當你有咗孩子之後，你嘅人生就唔再只係你一個人嘅人生。你開始為另一個人而活，開始考慮另一個人嘅未來，開始將自己嘅生命延續到另一個人身上。呢種感覺會俾你好大嘅動力同力量。你會覺得自己嘅奮鬥有咗意義，自己嘅付出有咗價值，自己嘅存在有咗重量。你唔再只係為自己而活，你係為咗一個生命，為咗一個家庭，為咗一份傳承而活。呢個就係孩子送俾父親嘅禮物。所以你睇到父子關係唔係父親單方面俾予兒子，而係雙向嘅、互相嘅。兒子需要父親去引導佢成長，父親都需要兒子去推動自己成熟。呢本書嘅副標題叫做《影響彼此一生嘅父子關係》。彼此呢兩個字用得特別精準，唔係父親影響兒子嘅一生，而係父子互相影響彼此嘅一生。記者孫平話：歸根究底，呢個係一次父親同孩子之間嘅互相成全、彼此成長。呢個就係父子關係最深刻嘅意義。唔係邊個欠邊個，唔係邊個為邊個犧牲，而係兩個生命喺彼此嘅存在之中都變得更加完整、更加好。呢個部分討論咗父子之間嘅互相成全。兒子影響父親嘅方式有4個：第一，逼住父親成為一個更好嘅人；第二，療癒父親嘅童年創傷；第三，令父親學識無條件嘅愛；第四，為父親嘅人生賦予意義。呢個就係點解成為父親會係一個男人最重要嘅成長機會之一。而家等我哋做一個完整總結。呢本何以為父表面上係寫俾父親睇，但其實都係寫俾所有個仔睇。如果你係一個父親，呢本書會幫你明白做一個足夠好嘅父親到底意味住乜嘢。你需要點樣參與孩子嘅成長？你又應該點樣喺唔同階段調整自己嘅角色？如果你係一個仔，呢本書會幫你明白你嘅父親點解會係而家呢個樣，你同父親之間嘅衝突究竟係點樣嚟？你應該點樣同父親和解？又或者應該點樣同嗰個缺席咗嘅父親喺心理上達成某種和解？呢本書最核心嘅觀點，我再同你梳理一次。第一，父親唔單止係幫母親搭把手嘅替補，佢對孩子嘅影響係獨特嘅、無可取代嘅。第二，足夠好嘅父親係能夠培養自己嘅情感，全身心投入孩子內心世界，促進孩子成長嘅人。第三，父性唔係天生，而係需要學習同成長。成為父親本身就係一個蛻變嘅過程。第四，父子關係會隨住人生階段不斷變化，由監護到引導，由衝突到和解，由父子到朋友。第五，父子之間係互相成全嘅關係，兒子影響父親就好似父親影響兒子一樣。呢啲觀點放喺當下呢個時代尤其重要。
我哋呢個時代有太多迷失嘅父親，亦有太多受傷嘅兒子。好多男人唔知道應該點樣做父親，因為佢哋自己從來都冇被父親好好愛過。好多兒子成世都喺度追問，點解爸爸唔愛我？點解爸爸成日都唔喺度？呢本書俾出嘅答案唔係責備，唔係批判，而係理解同療癒。佢話俾每一個父親知，你可以由而家開始改變，成為一個更好嘅父親，永遠都唔會太遲。佢話俾每一個仔知，你可以由而家開始明白，你父親都有佢自己嘅局限同創傷。理解唔等於原諒一切，但理解係和解嘅第一步。佢話俾每一對父子知，你哋之間嘅關係可以由互相傷害變成互相成全，可以由冷漠疏離變成真實連結，可以由遺憾變成祝福。呢本書寫作嘅目的，作者講得好清楚，就係希望幫助男性好好撫育自己嘅兒子。呢個係一個非常樸素嘅願望，但同時亦都係一個非常偉大嘅願望。因為每一個被好好愛過嘅孩子，長大之後都會成為一個能夠好好去愛其他人嘅人。每一個有好父親嘅兒子，將來都更有可能成為一個好父親。呢種良性循環可以改變一個家庭，可以影響幾代人，甚至可以改變成個社會。如果你係一個父親，我希望你由今日開始多花少少時間陪伴你嘅孩子，唔係買嘢俾佢，唔係送佢去補習社，而係真正同佢一齊相處，聽佢講說話，了解佢內心世界，令佢知道佢係被愛嘅。如果你係一個仔，我希望你可以由今日開始試下去理解你嘅父親。佢可能唔完美，可能令你失望過，可能缺席過你嘅成長，但佢都只係一個普通人，有佢自己嘅局限同脆弱。理解佢係為咗令你自己釋懷，令你自己繼續向前行。真正有愛嘅父子連結，可以賦予彼此超越生命嘅力量。呢句說話送俾每一對父子，願你哋喺彼此嘅生命入面都可以揾到嗰份力量。願每一個父親都可以成為足夠好嘅父親，願每一個仔都可以被父親嘅愛照亮。願你哋喺互相成全之中，都成長為更加完整嘅人。對此，你有咩睇法？歡迎喺留言區分享你嘅見解。我哋下本書再見。